Hello 各位，咁咧上次咧就教咗大家咧就煲呢個嘅黑豆薏米紅棗水，咁就呢個水咧都要飲1個禮拜嘅喎。飲完1個禮拜之後咧，再加呢個夜晚飲嘅，咁咧就係叫做老薑陳皮水。咁咧就3隻一齊飲咧，咁咧就會咧有個效果，就係可以令到你咧嚟消脂嘅，令到你個肚腩咧都冇咁大嘅。咁所以咧今次咧就教大家咧煲呢一個湯啦。咁首先咧就係要浸咗啲陳皮啦，咁我就要即係浸咗2片2片。咁咧浸腍佢之後咧，咁我一陣間咧就會將呢啲咧呢啲刮咗佢，因為咧呢啲食出嚟會比較苦嘅。浸完咗之後咧，呢啲水咧都可以倒埋入去煲嘅。咁跟住咧仲有加咗啲薑啦，啲薑就要多少少。咁就一陣間咧就教大家點樣煲。咁大家咧就見到啦，呢個浸軟咗之後咧，咁我就將呢一啲嘢咧，咁咧就刮咗佢刮完佢之後咧，刮到佢即係雖然仲有少少咁，但係都 OK 嘅。咁刮咗佢之後啦，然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就要將佢切條切成一條條。咁你如果切條咧，咁你先至會出味咯。如果你就咁一大片煲咧，咁佢就好難出味，因為我哋煲嘅時間咧其實唔係好長嘅啫。咁所以咧切條啦，咁令佢容易出味啦。跟住咧，我哋抌翻落去嗰度去浸一浸佢先咁另外一片啦，都係咁樣做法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去切呢個薑啦。呢個薑咧，咁咧就我哋一早咧就已經係預備好㗎啦。不過咧就要保持新鮮，咁所以咧就包住佢。咁薑咧就切佢幾片咁得㗎啦。呢個薑，咁大片到咧，咁你就切佢5、6片啦咁就已經會煲出嚟，已經好多薑味㗎啦咁就已經得㗎啦大家咧睇到咧啲薑片咧已經喺個煲度啦。咁我哋咧就預備咧一個咧係400ml至450ml嘅清水，咁倒入去。係啦。跟住咧，就將頭先呢一個嘅陳皮水咧，就倒埋入去，咁就開大火啦，就煲滾佢，將呢個水咧就煲滾佢，咁就得㗎啦。好啦，你睇下，而家呢個水已經滾咗㗎啦。咁滾咗之後咧，我哋就較中火，咁咧就再煲多20分鐘到，咁就可以飲得㗎啦。你睇，已經有好香嘅味道出嚟㗎啦。煲咗20分鐘之後咧，就已經煲滾咗㗎啦。咁咧已經出晒味。咁我哋而家咧就滗啲水嚟飲。咁咧大概咧滗1碗水。即係差唔多咁樣咧，就可以飲㗎啦。咁每晚咧都飲1碗咧，咁其實咧就好保暖嘅。咁你過呢個冬天咧都唔會太難過嘅。咁因為身體好暖。好啦，咁我個分享就到呢一度。咁下次有機會咧，再同大家分享下其他啦。